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示範點樣沖我哋呢個 Shake and Shine 嗰個 drink 啦，咁樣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我自己咧有啲人中意呢個薑黃咧係夜晚先飲嘅，幫助睡眠啊咁樣啦。但係因為我咧冇記性嘅，咁如果唔一次過做晒啲嘢咧，我夜晚係唔會再做噶啦。咁所以我就擺佢喺日頭嘅時候一次過飲埋佢，咁有飲一定好過冇飲啦，同埋都有好好嘅效果㗎，係啦。咁薑黃粉係呢度啦，係咪？咁我就俾個匙羹啦，係啦，咁啊俾呢度個份量，大概一半啦，係啊，你中意個口味嘅係其實佢係食物嚟嘅啫嘛，咁多多少少都冇所謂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就係我會擺呢一個whole body cleanse 啦，清腸排毒係佢啦。咁我又再擺一個匙羹落去，其實佢入邊有個羹嘅啦，不過我都可以攞個羹畀大家睇先。咁大概係咁啦，咁擺一羹落去。好，跟住咧，然後就俾嗰個杞子汁啦，係啦，咁嗰個杞子汁，咁佢60 ml 啦，咁我目測啦嚇，目測個杞子汁係幾多，咁然後我就倒啲落去啦，多多少少你中意啦，其實係啦，咁應該超過60 ml 嘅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其實即係好似食水果咁樣啦，有時個蘋果大啲，有時個蘋果細啲，其實係冇需要特別好刻意係每一次都一樣嘅。咁總之就連續90日去做，你就會睇到一個好好嘅效果。跟住然後我就加水多啲，係啦。跟住然後就係我一日嘅飲品。咁我就擰埋佢。咁咧，如果你係用呢個 shake 杯嘅話咧，咁你撳實啲先至熬，係啦。咁然後就 shake。咁你見到個底咧，嗱，而家黐住咗噶嘛，熬咗啦嚇。咁開始 OK 啦。搞掂，其實係好容易溶嘅，咁就飲得噶啦。咁試下飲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味嘅，你每日都會想飲佢嘅，就係咁。咁我有時飲到一半，我就加啲水，淡淡地，咁令到我自己咧每日飲多啲水咁樣咯。咁2個星期，我個零星期已經睇到我個腸去廁所嘅進步咧係大咗好多噶啦，係真係好勁咁樣睇到呈朝型咁樣啦嚇。咁大家努力試試啦。咁之後同我分享下啦，拜拜。